大家好，我係傻豬豬。今日咧，我哋兩方野亂鬥。咁今日帶埋我個 friend 嚟，幫佢算係升下杯啦。開始。本班車已經到達，已經到站，請坐喺咩？OK， 我哋而家開始第一場。咩？搭緊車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第一場，開始啦！我哋第一場就係金屬褲，但係金屬褲真係唔好戴啊！大家，challenges。OK， 我哋熱身嚟嘅啫，加油！喂，結勢冇擺塔啊，大佬！打殘咗個塔先，打殘咗，大鑊啦！一嚟就遇到結勢，好明顯玩唔死㗎啦，黐線死啦！睇嚟大人都係，我自己都係要再升下啲技術㗎。OK， 我哋keep 住先，打埋死個 BB。快！我行上場，我行。OK， 我哋繼續。只要我哋唔輸，要輸嘅人哋抽。我哋有咩感想啊？OK， 我哋不如玩其他啦。我要升，我要攞入號。好啦，我再睇下用咩人幫你啦。你用軟線，你用咪可諗多啦，每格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都係非常好咁樣同我 friend 輸咗局，咁我哋而家第二局開場啦。唔知今日可以升到幾多咧？睇嚟我要認真玩。咩？我都要。OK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而家開始認真咁樣玩呢個。認真咯！我操！你咪過嚟啊！黐線，果然學黑 YYDS 嚟，大喎！我哋雖然話認真，但係而家呢個情況真係認真唔到。開定個配語先，死啊！有一個漢克啊！你同我吔屎啦你！漢克你同我。好啦，我哋好明顯，我哋玩呢個都係有啲平衡性差唔嘅。逼佢，點解佢仲有得回血㗎？你同我死啊！OK， 我哋第一局咁樣，第二局就咁樣輸咗，非常好，唔緊要。我都用漢克。你冇升過咩？而家升咯。結束咁樣幫我隻漢克升咗個升晒先。我諗住叫你。OK， 我哋升到咁多先，直接唔使啊，直接上啦。我哋開翻超過屈機隻漢克嚟贏翻。OK。唔好意思，但係有種開個配件先，咪講會死。咦唔係喎，漢克，哦係喎，成日大家我蠢咗添，能力之星唔記得咗買，重新儲啊，係。如果可以。OK， 我哋 OK。願你可以在那天相遇。有種就繼續打我，狂爆。OK， 觀眾，我哋而家 OK 啊。帶住我個 friend，努力咁樣用漢克狂爆對面。OK， 我哋而家去
OK， 咁快嘅。嘿咻，愛你我最缺。看黑 YYDS 嚟，我同大家講，看黑萬能嘅。我隔離。OK， 我哋而家又有200啦，睇出先。又有200積分啦。看黑係萬能嘅。今次又打咩啊？哇！哦，夠打，看黑萬能之王。大鑊啦！我哋好似會輸啦，大鑊。OK， 觀眾我哋唔使驚，我哋只需要有勝利嘅盼望就得㗎啦。嚟！一陣間會力嘅 ，OK， 我哋唔緊要拎少少啫，大家我哋只係拎少少啫，拎少少唔代表我哋會輸，好唔 OK？我哋只需要有住個盼望，我哋必定可以贏㗎，大家妹唔好打我先一叉。OK， 我哋努力，而家已經係第4局啦，第4局我哋唔知會唔會贏呢？送愛你嘅泡泡，我哋嘅朋友喺邊啊？泡泡，應該開到個防禦。啊！嚇死我！嚟 ，OK， 最後一發我哋都係打得死嘅。OK， 我哋繼續。回一回個血先，用個大機嚟啦。OK， 我哋輸咗先，唔緊要，敗輪死。OK， 我哋快繼續。加油！加油！我哋可以贏㗎！我哋可以贏㗎，大佬。OK， 我哋而家。OK， 仲差2000數，同我分究竟可唔可以贏到呢？我哋如果做到剩翻8000，佢對面就剩翻8%，係咪3%？逆轉嘅時候就睇我哋呢鋪㗎啦。300幾，黐線300幾，唔好同我講輸。大佬你叫咩啊？哇！好啦，我哋今日玩住咁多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